大人物，小故事，Andox黑仔飛越童年時。好傷啊！哇，黑仔，你做咩嚟啊？黑仔咯，頭先喺體育堂嗰陣時啊，喺度亂跑步啊，唔小心棘到啲嘢，佢話撲親咯。哦，唔怪得知啦，你行路趷下咁啦。Purple 姐姐，今朝早咧，我同 Andox 翻菠蘿學堂嗰陣，我簡直係經歷咗人生嘅最低潮啊！咩事咁誇張啊？嘿，今朝早一落樓啊，有個伯伯啊揸住支拐杖，但係佢行路仲快過黑仔啊！哦，就係咁啫嘛。Purple 姐姐，我要學隨處摸咁，要輕輕的來，輕輕的走嘛，幾型啊！而家咧，我做唔到啦。Purple 姐姐，你都唔同情我嘅。我發現你每次見到我咧，都總係要扭下我計噶噃。好啦，乖啦，唔好唔開心啦，我哋出發去搵啲名人哥哥、名人姐姐傾下偈，好唔好，黑仔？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出發啦！唔好有留低我啊！咦，黑仔，你唔似整親隻腳咁啊，突然之間行得咁快嘅。哎呀，一聽到去探名人，即刻興奮到好翻晒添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坐好啦，嗱，我哋開始要穿梭時空啦，1、2、3。嗰邊有個女仔匿埋一邊喊緊咁嘅。有靚女喊，我黑仔一定去氹翻佢嘅。喂，靚女，唔好喊啦！一定係我喊得太多，點解無啦啦屋企會有兩隻牛牛出現咗嘅？傻瓜，你做咩喊啊？咦，唔係發夢喎，我真係感覺到佢頭先拍一拍我個頭㗎喎。你唔係發夢啊，係真噶。你好啊，小朋友，我係子欣姐姐啊，佢哋都係我嘅學生。係啊，我係 Andox， 我係黑仔啊，你好啊。你好，我叫劉俠。哇，個名咁型嘅，等我都改翻一個先。咁就叫我黑俠啦。哎呀，行開啦，黑俠。劉俠呢個名大家可能冇咁熟悉嘅，不過杏林子呢個名大家應該會略有所聞啦。因為佢有一個病，雖然局限咗佢兒時學習嘅機會，但係杏林子堅持學問都可以靠一個人去自修嘅，所以佢終日不斷努力寫作，以致到佢後來嘅作品類型越嚟越多。除咗散文之外，亦都有小說、廣播劇、電視劇本、舞台劇等等，而且仲屢獲殊榮噶。哇，咁叻！點解仲喊得咁淒涼啊？係咯，你冇事啊嘛？好痛啊！哇，係喎，你睇下佢隻手腫得好厲害啊！我自從12歲開始就有一個好罕見嘅類風濕關節炎，病發嘅時候手腳會腫痛，除咗痛之外，仲會令到我生活非常之唔方便。而呢一個病更加搞到我差啲返唔到學啊！咦，咁我跌親少少。對比嚟講，真係小兒科喎。等你啊，頭先啊，仲鬼晒咁嘈咁樣。我問你啊，慚愧唔慚愧啊？不過你好細個啫嘛，你咁快就話唔讀書啦，咪好可惜咯。係啊，我真係好中意創作噶，又想吸收多啲新知識喎，所以我真係唔甘心啊！我一世最高嘅學歷就係北頭國小畢業，但係呢一個病又唔爭氣。唉，冇辦法啦！你要記住啊，學習機會咧，其實全部都喺我哋身邊，睇下你識唔識得去留意噶咋。學習唔一定局限喺學校嘅。呢位姐姐，你講得好啱啊！
我可以繼續自己試下寫啲文章，遲啲仲可以託媽媽幫我投稿添。冇錯啦，生命呢先至係最重要、最珍貴嘅。我哋擁有生命，只要唔放棄，奇蹟終有一日會出現㗎。支持你啊！好眼瞓啊！傻瓜，你喊咗咁耐，一定好攰啦，好好休息下啦。唔該晒你啊，麻煩你扶我到床邊添啊！舉手之勞啫，再見啦！再見。咦，黑仔，而家已經健步如飛啦噃！嘿，男子漢，流汗不流淚啊！唉，係流血不流淚啊，黑仔。哎呀，唔緊要啦，黑仔雖然講錯，不過佢講得出呢句說話，我相信佢應該都學到啲嘢噶啦。當然啦，我哋對比起杏林子妹妹，我哋整親嗰少少濕歲啦。佢都冇放棄過自己，我哋都唔可以放棄自己噶。我哋講得啱唔啱聽呢 ？Purple 姐姐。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，無懼潮浪暗湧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乜都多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黑仔同 Purple 姐姐唱唱歌，功課好多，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最緊要係努力過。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，唔好怕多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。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麼？可以麼？但願不再犯錯。